今次啲影片呢係教你去如何去安裝米家個 cam 嘅。咁首先啦，就喺 Play 商店下載一個叫米家嘅 App， 咁就入去啦，撳搜尋，撳搜尋欄啦，打返米家個名。第一個已經出咗嚟啦，米家 App。咁呢個啦，呢個 logo 啦，咁我哋安裝。咁等佢安裝完啦。好，安裝完呢就出返去啦。咁個米家就安裝咗喺度啦。咁之前呢要點做呢？要連咗你嘅屋企嘅 WiFi 啦。咁要揾返4G 個 WiFi 嘅，2.4G。咁呢個係5G 啦，可能有啲 cam 就唔得嘅。咁我哋要轉返2.4G。咁我呢度就有個2.4G 嘅，咁我就連咗先。咁我呢個 cam 呢，淨係支持2.4嘅啫，咁就連到5G嘅。咁同埋呢，右上角拉落嚟，喺打開你嘅定位功能啦。如果你唔知你嘅定位功能呢喺邊嘅話呢，咁你就拉到最底一個編輯功能嘅。編輯功能將你個定位功能呢加到上面。咁點樣加呢？我示範一次。咁就呢度有個定位功能啦，你撳一撳有加號掣，咁呢，佢就會上咗去噶啦。咁就撳上面呢個剔完成，咁就會出現返喺你個界面度嘅。咁就返回啦，咁就去返米家，打開個米家，咁就同意啦，都係同意嘅。咁就揀返香港，跟住就呢度係個註冊界面啦。咁要剔返呢個同意，咁啦就用最簡單嘅，我哋就用 Google 登入，就唔使去自己走去註冊啦。咁就剔返 Google 啦，或者 Facebook， 睇你鍾意嘅啫。咁我呢度呢，就用 Google 啦。咁我呢度有2個 account 啦，咁我揀咗我自己呢個新嘅 account 啦，做示範嘅。咁入咗之後呢，佢會彈出一個完成註冊嘅提示嘅。咁我哋呢度剔一剔，跟住就完成註冊。咁上面呢，會出現一個好細粒嘅字嘅 OK 字，代表成功咗。咁就返回啦，返回。咁咧，佢會自己登入噶啦。咁出現呢啲提示呢，通常都係藍色嘅，都係藍色啦，允許佢通知啦。咁完成咗就係呢個空白嘅界面啦。咁就撳一撳，撳一撳上面右上角呢個加掣啦，就撳新增裝置或者掃一下。咁我哋掃描機身標籤上嘅二維碼進入配置界面。咁個 cam 就依家叫我哋掃個佢底部嘅二維碼，咁我哋就掃佢嘅二維碼曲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連返個 cam 啦，喺佢機身底部呢，就有個 QR code 嘅，咁我哋就連返。咁就呢度個電話呢，就撳掃一掃嘅，掃一下啦，撳一撳佢。等待連接。咁就 Awaiting connection。俾返個權限佢，撳藍色。
好，咁就攞起用佢電話，跟住掃佢嘅 QR code。好，掃完之後呢，佢就會出現返個界面嘅。等待連接。Awaiting connection。咁我已經重置咗啦。佢有個指示教你點重置，咁我呢度已經重置咗，就唔再去重置啦。咁就撳返重置。咁就我本身已經連咗我嘅 WiFi，咁我就唔需要再去連嘅啦。如果你未連呢，就你可以喺度揀返你個 WiFi 都得嘅。等待喺度揀返。Awaiting connection。咁我再個。咁你自己再揀返你個 WiFi 啦。咁我呢度連咗就唔去做示範啦。咁就我就撳下一步啦。咁佢咪傳你密碼，通常都唔要嘅。呢個我唔理佢先。連接。Awaiting connection。連接中，請稍後。Connecting, please wait。咁佢而家就幫佢連緊啦，等佢連到100%就差唔多成功嘅。無線網絡連接成功。Connected to Wi-Fi network 期間呢，佢會提示你啦。帳號綁定成功。Device paired to account successfully。好，咁我哋就連接成功啦。咁佢就會叫你使唔使添加啲房間啊？咁我就求其添加一個啦，添加廳啦，跟住下一步啦，跟住下一步啦。咁呢度會叫你同佢講使唔使分享畀其他人，咁我就唔分享啦。咁就繼續提示，咁就出現返呢啲咧，通常都撳同意嘅。咁而家咧就出現呢個界面，係代表連接成功㗎喇。好，咁就連接成功，出返去睇，咁你部機就連咗㗎喇。希望呢支影片可以幫到你啦。今次就係咁多啦。